咁事隔3年之後，到底呢一個 Astar 嘅銀包仲用唔用得呢？我哋今日就嚟做一個簡單嘅 review 先。咁今日點解無啦啦要 review 呢一個銀包呢？咁絕對唔係收到有贊助啦，而係有拍片佢嘅。咁咧，我哋首先咧就睇下呢個銀包3年期間啊，到底經歷咗什麼風風雨雨先。咁首先我要同大家交代下啦，咁我就完全冇認真去保養過呢個銀包嘅。咁所以咧，其實打喺呢個銀包嘅4邊咧都有好明顯嘅深色嘅污漬喺度啦。咁如果你打側咁樣睇呢個銀包咧，你就會見到好似有啲凹凹凸凸咁樣嘅嘢啦。咁我就估因為喺香港嘅時候啦，咁啊因為成日都會出汗啊，或者攞去露營咧。咁所以咧，佢呢啲皮革咧就會有啲受潮啦，跟住就會發脹咗咁樣嘅現象。咁所以咧就睇落去個面咧就好似好核突咁樣啦。咁而我哋打開呢個銀包睇咧，咁其實你見到正中間咧就有2條非常之深嘅折痕喺度啦。咁而佢嘅背面呢一個位咧，咁其實就好明顯見到係長期放咗一張八達通喺度啦。咁所以咧佢就會永遠都會有一個卡嘅印喺度噶啦。咁而反開呢個銀包睇，咁你就會見到呢個銀包內部嗰個 condition 咧係會好好多嘅。咁而呢一條橡筋啊，用咗咁多年咧，都仲有呢個彈性喺度啦。咁而呢個銀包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呢一個掣啦。咁理論上你撳呢個掣咧，佢就會有啲卡 slot 就喺度飛出嚟嘅。咁我而家就會 demo 一下啦。咁而家我就攝咗4張卡入去啦。咁我撳出嚟嘅話咧，咁佢就會彈翻4張卡出嚟俾你揀嘅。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呢個銀包聞落去咧，仲有啲皮味添。喺香港嘅時候啦，咁啊因為成日都會出汗啊，Nice。咁所以其實佢都 keep 得唔錯，都尚算對得住呢個銀包嘅價錢。咁呢個銀包就喺2-3年前嘅 Kickstarter 度 back 翻嚟啦。咁嗰陣時嗰個 campaign 已經去到 3.0 啦，咁啊出咗2-3次啦，咁啊應該都冇伏嘅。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就用咗一個 Super Early Bird 嘅 discount 啦，咁啊 back 咗呢個銀包翻嚟嘅。咁當其時就仲有推出呢一個 checker 啦。咁其實呢一個 checker 就係同呢個 Chipolo 合作推出嘅一個 checking device 啦。咁其實佢嘅原意啊，就係將呢個 checker 咧就擺喺呢個銀包度啦。咁當你揾唔到銀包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透過呢個手機 app 啦，咁就去令到呢個 checker 響啦，咁就揾翻個銀包喺邊嘅。咁亦都可以調翻轉操作啦，就係你揾唔到電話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透過呢一個 checker 上面嗰粒掣啦，咁你 click 2下嘅話咧，咁你個電話咧就會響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一個雙向嘅 checking device 啫，咁啊再加上當其時 Apple 係仲未推出呢一個 AirTag 啦。咁所以咧呢一啲嘅 checker 咧，咁啊對於一啲經常性唔見嘢嘅我咧，咁我覺得非常之有用嘅。電話咧，銀包咧，個袋咧。咁除咗呢一款嘅 checker 之外啦，咁其實 Chipolo 自己都有推出到卡片大細嘅 checker 嘅。咁其實兩者相比起嚟睇咧，你就會發現佢自家品牌呢一塊咧係細塊過 Astar 呢一塊好多嘅。咁佢厚度咧亦都會薄少少啦。咁點解會咁樣咧？咁其實大家見到 Astar 上面呢一塊咧係有一塊太陽能板喺度嘅。咁所以咧佢就可以透過太陽能板啦去幫呢一塊 checker 去叉電嘅。咁而 Chipolo 呢一塊咧係乜都冇嘅。咁所以咧 Chipolo 呢一塊咧係一塊一次性嘅 checking device 嚟嘅啫。咁佢嘅壽命大概就玩到1年啦。咁當呢一塊嘢冇晒電之後咧，你就可以問佢攞個 promotion code 啦，咁就可以用一個 discount 去再買第2塊翻嚟用嘅。咁所以咧，相比起嚟講咧，呢一塊嘢係冇咁環保嘅。How dare you！咁聽到呢度，你就會覺得哇 Astar 呢一塊抵玩好多喎，佢上面有塊太陽能板可以插翻電，而 Chipolo 呢一塊乜都冇咧，係一次性，唔抵玩喎，又唔環保。咁所以咧呢一條片我就話俾你知 ，Astar 嘅 checker 咧根本咧就係同 Chipolo 嘅 checker 咧係一模一樣。點解咧？咁首先就係呢一塊 checker 嘅電池效能咧，實在係太低啦。咁呢塊 checker 買翻嚟頭幾個月咧都唔使叉電嘅，咁啊直至用到第3、第4個月啦，咁啊出現呢個電量太低啊，咁啊叫我去叉電啦。咁咧我就擺咗喺個窗邊度叉電嘅，因為當其時香港啊，咁我嗰間屋咧就冇露台嘅，咁所以咧我就一定係焗住擺喺窗邊度睇下可唔可以叉電啦。咁我擺咗1個星期啦，咁佢咧係一滴電咧都叉唔到入去嘅。
咁我就問翻啦，咁先知呢，原來佢係要直接擺喺個陽光底下呢，先可以發揮佢嘅作用嘅。如果佢隔咗層窗嘅話呢，基本上係駁住咗嗰啲太陽能啦，咁所以呢，係叉唔到電嘅。咁所以我就要特登落街啦，咁啊將塊 checker 擺喺個太陽底下度叉電啊，咁啊企足一個晏晝，曬到人都燶咗啦，跟住呢，佢個低電量警號呢，終於都消失咗，咁我就以為叉完電啦。咁用咗3-4個星期之後呢，咁呢塊 checker 呢又再一次冇電啦，咁所以呢，我又要再重複一次呢個叉電嘅步驟啦。咁喺用多幾個月之後呢，咁我發現佢呢個叉電嘅頻率呢係越嚟越高嘅，咁平均大概1個禮拜呢就會叫我再去叉多一次電，我真係坐到佢都油味啊！咁我去到後面就梗係冇再用呢一嚿嘢啦，咁我冇理由每個禮拜都差1日嘅時間去特登幫呢一塊 checker 去叉電，咁嘥時間㗎，係咪先？咁隔咗1個月之後啦，咁我就去露營啦，咁我就諗住攞翻呢一塊 checker 出嚟叉電嘅時候呢，咁我就發現呢一塊 checker 已經壞咗啦。只係需要1年，呢一塊 checker 就已經壽終正寢。佢嘅壽命係同呢一塊 Tripolo 嘅卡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就有就呢一件事，咁就去問翻 Tripolo 啦。咁咧原來 Tripolo 就覆翻咧呢一件產品咧係屬於 Astar 嘅，咁啊叫我揾翻 Astar 啦。咁我揾咗 Astar 之後咧，咁佢 investigate 完之後咧，咁佢就覺得因為呢件嘢咧就過咗保養啦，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可以 offer 10% off 俾你買過一件新嘅。9折，我你咩？我買呢一張卡嗰個價錢，等於我買3件呢一啲嘢嘅價錢。咁點解我買3件嘢要等佢買多一張得1年壽命嘅卡呢？咁所以呢，我就喺呢個 Black Friday 有 discount 嘅情況之下啦，咁我就買咗呢一 set 嘅 Bunko 翻嚟啦。大家同樣價錢都係50蚊左右，但係一張咁樣嘅卡可以換到3件，咁梗係換3件啦，係咪先？更何況 Apple 而家出埋 AirTag， 大家嘅選擇仲多咗，真係仲有人會課金買你呢一張嘢咩？咁嚟到最後諗住買 checker 嘅你哋，可能就諗緊買 Apple 隻 AirTag 啊，定還是買一啲平價嘅 checker 嘅？咁其實呢啲 checker 兩者嘅分別咧，其實都唔大嘅啫。不過咧，就只有 Apple 咧先可以做到一啲咁精準嘅搜尋嘅啫。咁反而呢一啲嘅 checker 咧，就只可以 show 到佢嘅大概位置喺邊嘅啫。如果你要揾到佢嘅話，首先你係要聽得到佢嘅響聲先得嘅。好，咁希望呢一條片可以等你清楚到自己需唔需要用到呢一啲嘅 checker 啦，同埋點樣揀一個適合自己用嘅 checker 嘅。但係最重要嗰樣嘢係，千祈唔好買 Astar 嘅 checker。好，我哋呢條片去到呢度先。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俾個 like 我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仲有記得 follow 埋我哋嘅 IG、Facebook、MeWe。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